今日好好天啊！呢個藍天白雲，再行下呢條小路先。呢條小路喺嗰啲以前啲武士嘅屋企嚟嘅。以前咧就有唔同級數嘅武士啦。呢啲係佢哋會喺呢度去住，分配咗啲田啊，住嘅地方嘅。咁有高級、中級嘅武士。你睇呢個，哇，好香！呢個桂樹其實呢個花係非常之香，好中意。當然你見到都翻新過晒㗎啦。嗰陣時冇事但係好幸運就係今集其實冇乜打仗嘅，所以佢所有嘅屋咧都係慢慢咁樣去保存同埋慢慢改變啦，即係唔係炸爛咗跟住再起過嗰啲人啦。啲家庭都係好穩定啊，所以可能呢度都係住咗好多代嘅家庭都喺度啦。講其實呢啲武士咧都好有趣啦，就係佢會以前其實有一啲叫做幕府將軍，咁就有一啲唔同嘅藩啊，唔同嘅大人員就會去叫點講？去聽佢哋指令啦，但係佢哋都有自己嘅土地嘅，即係佢哋係會有自己嘅土地，有自己嘅人馬兵馬。有啲細將軍嘅就聽呢啲即係大啲嘅將軍，大啲嘅將軍就聽幕府將軍，跟住就幕府將軍就其實都似一個國家㗎啦，咁就各自為政嘅。咁就但係有時啲幕府將軍流嘅話咧，咁就會即係唔係點理呢啲幕府將軍啦。咁所以就都幾 decentralized 嘅成個制度咧。咁呢度就係你睇到佢哋仲係保存得好好嗰啲武士嗰啲屋啦。唔俾你入去㗎。呢個應該以前係有人住裝冷氣添嘅係。咁不過而家變咗遊客就甚至唔俾人入去啦。跟住，sorry，跟住呢個應該係一個茶室嚟嘅。就之前講通常呢啲嘅武士都有啲錢啦，咁佢哋就即係會希望鍾意整個少少嘅茶室啦，去飲茶，去傾偈咁樣係。咁啲茶室嗰都比較大嘅，其實如果真係拆直風嘅茶室，佢會更加細添啦。即係出邊就會有個小花園啦。佢哋中意種啲唔同嘅樹啦。呢啲樹你見到就係好多時都會本地有嘅樹啦，同埋就係喺呢個中國啊或者其他地方去培植嘅樹就更加增加趣味性。飲茶同客人傾偈，可能就唔一定喺室內嘅時，室外啊，甚至係賞月啊咁樣啊，咁都係即係好有雅興。即係跟住講翻啲將軍啦，其實佢哋分田地啦，有啲唔同嘅僕人啦。當然都有啲將軍其實唔一定係打仗嘅，啲負責啲唔同嘅即係公用嘅，做會計啊咁樣啊。咁佢哋都會即係幫手去，好似一個即係你問我，真係好似一個 state 咁樣嘅已經係。即係跟住幕府將軍就已經係一個國家啦，我覺得，即係好似皇帝咁嘅啦。而天皇其實冇乜用，大家知道。其實天皇一路都係好多年都係一個象徵式嘅，直至到明治嘅時候咧，先至有改革派同埋反呢個即係幕府嘅即係一啲嘅人去，呢啲人就都特別叻咯。咁所以佢就會真係可以去顛覆到嗰個即係德川家康嗰個延續嗰個幕府嘅政權。當然其實改革派講就好容易，
即係好有理想去釋放嗰啲人民，但係原本既得利益者佢都想改革嗰陣時，我記得好似第17代係嘅時候都想改革，但係太多包袱啦，點改革都好容易俾人哋批評，批評咗你就真係好難去批評，因為已經容易係即係，所以點解話革新有佢嘅優勢，都有佢劣勢，點樣好好利用係好緊要。即係另外就係時機啦，咁即係大家都好滿意嘅時候，其實就好難去做到啲革新嘅嘢。不滿啱啱開始都未必係，不滿去到臨界點樣革新就好容易。即係呢啲時機其實就即係講真即係謀事在人，成事在天，就睇到呢樣嘢。咁就所以嗰陣時又加埋即係亂到七彩啦，外國勢力入嚟啦。其實嗰陣時即係幕府都好難去繼續去面對住嗰個外國啊、內部啊嘅各樣嘢嘅壓力咧，去做得好好嘅改革嘅。咁結果就放棄啦。解除武士嘅武裝啦，形成新嘅政府啦、議會啦，天皇角色亦都即係慢慢轉變成為一個君主，即係立憲嘅角色。咁當然即係嗰陣時明治就亦都好叻，亦都有一班好叻嘅人幫佢。即係其實嗰陣時幕府都好有理想嘅嗰個傳人咧，但係就即係老啦、舊啦、10幾代啦之後咧，就即係做唔到好多嘢咯。你睇呢間屋，其實我中意金澤嘅地方，其實佢係仲係一個自己住緊屋嚟，或者佢即係家族仲係擁有住係咁但係佢都開放出嚟俾大家去花園去參觀啦。咁好多都丟空咗㗎啦，咁所以個地方都冇乜人去清潔啦。啲上空嘅嘢，所以見唔見到好多蜘蛛？好多蜘蛛嘅就係咁都同氣候有關啦。講開呢度一區都好得意，哇！我真係好快，好多青苔嘅呢區係好多青苔㗎。咁有啲即係地區，甚至係你會行成個山都係一啲嘅唔同嘅青苔嚟嘅。咁依家你睇到係間舊屋啦，咁跟住即係好似佢穩定啊嘛，啲年代可能就租咗俾人哋去做啲賣下啲陶瓷紀念品咁樣係。咁但係好坦白講即係我都會明白咧點解即係嗰個日本人咧，一方面我哋覺得哇承傳係好一件事但係另一方面咧，其實承傳壓力都好大嘅。呢啲嘢你見到。想改又改唔到好多，跟住要賣嘅嘢都即係賣咗咁多年啦。咁其實又要再變嘅嘢，其實又要再分支好多唔同兄弟姊妹啊嘛，好多意見啊。其實又要就對住個家族嗰個嘅聲譽其實好難變。你感覺到個壓力喺邊度？咁頭先嗰間只係都係咁做啦。咁呢間可能特別啲間，我覺得係應該係租俾人嘅。租咗俾人索性就算啦，咁就即係做啲新嘅 shop 啦。咁呢啲新嘅 shop 就收租啦，係咪？咁容易好多。咁社會嘅改變都係咁樣。而咁當然有問題嘅，亦都有好處嘅。其實你唔交租，我趕你走啦。咁而調翻轉頭啲地主咧，咁不斷唔使做都收租，其實都帶來另外一個不公平嘅。咁當然呢樣嘢，如果管理得好嘅話咧，我覺得就好多外國人都見唔到嘅啫。管理得好嘅話，其實都可以係一個即係大家攞多機會咁樣係。咁呢個係自由市場經濟一啲優點嘅。但管理得唔好嘅話咧，就即係我覺得就會出現好多不公平嘅情況啊。咁所以呢個另外一個 topic 唔講啦，好靚今日風景咧，啲水好清。日本有一個好好嘅資源就係水資源，周圍都係好多水，山上面好好嘅流水，種所有嘢都係唔擔心冇水嘅，係全部都係外國人。咁而落雨嗰幾日就仲大水添，但係依家啲水慢慢都流。都係好舒服嘅一啲慢慢流嘅水，
咁而但係原來你都知唔知，即係有啲唔好嘅嘢喎。原來咁好嘅水資源咧，仲有個天氣又比較冷少少咁樣係。佢有好大問題就係種啲嘢冇乜味道，其實係我覺得味道係好 mild 咯，所有都好 mild。你知即係日本食個咖喱都係好 mild 㗎嘛，係嘛？咁就即係譬如我計咧，呢度係唔會種到好靚嘅葡萄㗎。即係葡萄樹，因為其實佢葡萄樹通常呢啲好 tough、好乾旱、好 extreme weather 先至做到一啲好靚葡萄嘅 tough 嘅環境嘅，但係好舒服嘅話，所有都係好舒服咯，舒舒服服咯，唔會特別好嘅一個環境做到啲好特色嘅食物出嚟。哇！呢個小嘅園好正，而家都係間另外間屋啦。好簡潔，行下公園，行下花園，其實喺日本都已經好開心。如果唔怕悶嘅人係當然就話即係淨係影兩張相嗰啲，影來影去都係差唔多嘅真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遊客喺呢度係好舒服嘅，真係天氣又好溫和咁係。好咁跟住要買個咖啡先啦，因為咧我揾到間咖啡店咧，其實真係幾好飲嘅。咁呢間叫做 Moron 嘅咖啡咧 OK 嘅係。咁買個咖啡先，跟住等陣再睇下咩可以分享下。呢個要講講，呢個係一個中級嘅武士嘅屋企嚟嘅。唔係呢間喎，呢間係像好似唔係中級武士前面嗰間嚟嘅。睇埋前面先，再買咖啡都得先。OK，就係呢間咖啡鋪啦。咁真係好多鬼佬啊！咁但係啲人都好酷下嘅，好多包我就麻麻地啦喺度，一定唔食鬼佬嘢。都係好 mild 嗰度做啲鬼佬嘢，舒舒服服咁冇種野性啦，威士忌咖喱即係燒到都係冇種野性，舒舒服服嘅係。睇埋今日好天咧，究竟呢間叫做中級嘅武士佢屋企究竟係點咧？我哋入去睇睇佢嘅花園啦，好冇？行兩步先。前面啲屋都係好古色古香，在呢度其實遊客多，不過通常都係外國人多、美國人多。我唔喺度講緊點解咧，我都觀察到少少點解咯。咁未來應該越嚟越多鬼佬嚟，不過嚟日本嘅呢個係舊加賀藩士高田家跡，你見到佢係一個遺址啦，冇人喺度住㗎。咁就佢係中級武士嚟嘅。一個好靚嘅花園，咁多樹都已經係好老㗎啦，開始慢慢紅葉啦，好正。有個小水池，又好水啲水。頭先冇乜水原因係咩？知唔知？因為留咗喺度啊嘛。你喺屋企裏邊都有咁靚嘅花園，真係。秋千開晒花，屋就唔使睇啊，丟空晒，一啲介紹書嚟嘅，欣賞呢個花園，欣賞下紅葉。